呢度係江門新會崖口，今日係1月13號，江門新會崖口啊，崖口地段幾靚，好靚啊，環境。哇，開到好似戰車咁快。新會崖門呢，以前南宋打仗嘅地方嚟㗎，就係呢度啦。呢座山點解個山峰係咁嘅？呢個山都算高喎，呢度。新會好在13號，今日唔落雨啊，乜嘢都冇，又唔算凍，好暖啊！呢度係新會古兜，即係入邊浸溫泉嘅地方嚟㗎。新會古兜，土兜嘅兜啊，但係就係呢度咯，呢個地方，呢個地方好原生態嘅呢度，嗰啲米啊，仲有嗰啲咩禾蟲協會會長啊，黃沙蜆協會會長啊。好多㗎，好原生態啊！呢度，剛才嗰啲係咪人嚟㗎？飛過有啲人咁樣，好得人驚啊！哦，人嚟㗎，哦，唔好意思啊，我以為拍到啲靈異畫面，原來剛才係做嘢嘅工人嚟嘅，唔係拍到靈異嘢。哇，好靚啊！啲田係咪田嚟㗎？呢度